好啦，呢段片呢係有關統計集中趨勢嘅量度嘅，咁主要呢就會講一講咧分散數據嘅平均數啦、中位數同埋眾數呢係點樣得出嚟嘅。咁我哋呢就睇一睇呢個例子啦。咁數據呢，我哋總共呢有5個啦，包括-2啦、5、-4、0同埋5嘅。咁計平均數呢，好簡單啦，頭先我講過啦，呢度呢有5個數據啊嘛。咁我哋就將呢5個數據呢加埋佢啦，咁呢就會呢可以計到呢所謂嘅平均數。咁我哋計一次啦，就係-2加5減4加0加5。咁呢度呢，就總共有5個數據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就要除翻5個數，咁我哋就知道呢5個數呢到底個平均數據係乜嘢啦。咁呢，我亦都想教一教同學點樣撳機。咁呢，記住呢，我哋撳機嘅時候呢，一定要開個括號俾個分子嘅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將呢條式啦打翻入去就得㗎啦。咁記得要刪翻個括號啦。咁然後呢，你選擇呢撳呢個 A、B、C 又得，撳除號又得。跟住呢，記住除翻5個數啊嘛，咁我入翻5，撳等於。咁我哋就見到啦，個答案好清楚，4/5啦。咁呢，我哋就寫低啦，平均數呢係等於4/5。OK， 咁我哋就搞掂咗第一樣嘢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計中位數呢，咁我哋首先呢，最緊要做一樣嘢呢，大家好多同學呢會有時唔記得嘅，就係話要將呢5個數字呢就排翻一個次序嘅。咁我哋睇到啦，呢5個數字呢有2個負數，咁-4呢就最細嘅，咁然之後呢就係-2啦，如此類推呢排翻號先。咁呢個2個5呢，就因為大細一樣啦，咁其實擺先擺後呢係冇乜分別㗎。OK， 咁然後呢，我哋見到呢5個數據呢，其實好清楚呢，你見到呢中間嗰個位呢，就應該呢係第3個位嘅，即係呢個係1啦、2啦、3、4、5。咁中間嗰個位呢，就係喺呢一度，所以呢，我哋呢就會畫一條線啦，咁好似斬一刀咁樣，咁斬中咗嗰個數字呢，其實呢就係中位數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好清楚啦，中位數呢，其實呢就係0啦。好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處理最後一樣嘢，就係眾數。咁眾數呢就非常之容易嘅，不過呢，可能就係因為佢太容易啦，咁所以呢啲同學呢成日都好輕視呢，跟住就唔記得咗佢個意思啊。其實呢，眾數呢就係代表呢佢出現得最多次嘅。咁其實呢5個數據裏面呢，只係有1個數據呢係出現得比較多嘅，就係5呢個數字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好簡單，就係寫低眾數呢其實就係5啦，因為佢出現咗2次啊嘛。咁呢，我哋呢其實喺呢個例子度呢就好簡單呢，咁同大家處理咗呢3個量度集中趨勢工具啦，包括就係平均數、中位數同眾數。咁我哋呢就做多1個例子俾同學睇嘅。好啦，呢度呢就有6個數據啦，同頭先嗰個例子有少少唔同啦，多咗1個，咁而啲數字都改變咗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計平均數嘅時候呢，都係冇分別啦。我哋呢就係將呢6個數據呢加晒佢，-6加5加因為呢3有2個呢，我哋可以選擇寫3×2啦。跟住呢減2加2，然後呢就除翻6。咁同學呢，你可以試下用一用計數機呢，撳一撳嗰個答案啦。咁其實呢，應該呢就會撳到呢6/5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處理咗平均數啦。咁但係呢，今次呢個例子中位數呢，就會同頭先個處理方式呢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你見到呢，呢度呢有6個數字啦，咁冇分別嘅呢，就係我哋都係要排翻嗰個大小嗰個次序嘅。咁最細呢就係-6啦，咁我寫低先。好啦，下一個呢就係-2，然之後呢，如此類推啦。呢2個3呢，我哋照寫低。咁我哋呢就將呢6個數據呢排咗次序。咁我哋睇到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
咦？但係發現咧，同頭先個例子有少少唔同喎。頭先咧，如果5個數據好清楚知道咧，係喺3個位就係中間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有6個數據咧，其實佢個中間位咧就唔係3喎，其實係3同4之間。咁你點樣知道咧自己畫呢一條線啱唔啱咧？其實有一個原則咧，就係你畫完呢條線咧，應該左手邊咧嘅數據同右手邊嘅數據咧嘅數量一樣㗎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左手邊咧一共咧係有3個數據啦，而右手邊咧都係3個數據喎。咁我哋就知道咧，我哋畫呢條線係畫得啱啦。咁但係點樣去判斷個中位數啊？咁我哋咧就要望住咧呢條線咧側邊嗰兩個數字，包括呢一個2啦，同埋呢一個3。咁我哋咧就要咧將2同3咧計一個簡單嘅平均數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會係今次呢個例子嘅中位數啦。咁我哋撳一撳機啦，或者你自己睇都睇到心算或者，咁我哋計到咧就係2.5。好啦，到最後咧呢個話好多同學會鬆懈嘅部分，咁到底眾數係乜嘢啊？咁啊睇下邊個出現得最多啦。咁見到咧3咧就係出現咗2次嘅，1個3，2個3，咁所以咧眾數咧好清楚咧就係3啦。咁咧希望咧同學明白咗平均數、中位數同眾數之後咧，咁啊多加練習啦，咁亦都唔好將呢3個咧混淆啦。